早晨，今日係另一日，咁我哋今日咧就離開 Wellington 啦，就揸車去 Napier。咁我哋咧依家好早，8點幾啫。我哋就冇諗住喺度食早餐啦，我哋就諗住咧揸車去一個鎮叫 Masterton 嘅鎮食早餐。咁跟住食完早餐咧，先至再揸車過去睇一個燈塔，係一個好有景點嘅燈塔。咁跟住先至再揸車去 Napier 嘅。咁今日我哋真係幾好彩，呢2日喺 Wellington 嘅天氣非常之好咯。今日我覺得係有啲多雲咗啊，已經。咁個天依家好暗啊。琴日嘅天氣其實喺 Wellington 非常之好咯，所以我哋都幾幸運咯。咁好啦，我而家揸車去，大概1個鐘係嘛？有冇？使唔使啊？1個鐘去嗰度。我哋而家大概揸車1個鐘頭去一個鎮叫 Masterton。咁咧，沿途咧，如果有靚嘢咧，我都會拍俾大家睇下嘅。走啦，我哋個國會大廈，拜拜！哇，今次呢個 trip 咧，我哋個酒店就住喺國會大廈隔離，所以咧，我真係已經望住我哋個國會大廈望咗無數個啫。係啦，拜拜啦，國會大廈。幾好，其實咧，而家望到國會大廈，我就知道佢裏邊係啦。參觀完咧呢個國會大廈，呢個咧就其實 Parliament House 啦。呢個之前完全都唔知呢個橫嘅。咁呢個係依家變咗個 library 係咪？Original 嘅 library 係咪？個 old library 啦。其實佢呢3等嘢咧都係係黐埋一齊。威靈頓咧好多都係起喺個山坡上邊。我哋就嚟咗呢個鎮啦，好似好大個鎮咁啊，叫 Masterton。咁咧，依家就嚟咗佢個 Town Centre 嗰條主街啦。即係大家如果睇得我啲片多，都知道每一個小鎮都會有條主街噶啦。咁呢條主街係好大咯，感覺上咩鋪頭都有，即係應該有嘅都有咯。即係麥當勞啊、KFC 啊、Burger King 啊，咩都有啊，居然。即係呢個鎮係屬於大鎮咯，如果咁睇。早晨，因為早晨啊，我個 friend。今日星期日啦，啲鋪頭都冇開咯，但係個鎮係應該有嘅都有咯，連呢啲咁嘅 Just Jeans 都有。Vivo 剪頭髮嘅都有，即係我哋 Auckland 有嘅都有咯。喺呢度咧，啱啱前邊就有一間中式酒樓啦。叫風鈴酒家，個名都幾特別，我覺得係啲人都幾咩，將啲 food 就擺喺門口。呢間咖啡好多人。呢個係咩 ？Keto Cup、Keto Big Bricky Wrap。個 menu 幾得意，成本兒童故事書咁，打開嚟咧，原來係 menu 嚟。呢個就係我今日嘅早餐啊，就係叫做Bacon Benedict。佢話呢個 bacon 咧攞過咩獎嘅喎，又係就因為呢個 bacon 攞到獎，我先至食呢個，係幾靚嘅都。我個 friend 個 Apple Smash 都幾靚，嗰個薯底咧都好香，好香，煎得好香。bacon 都好好食，但係你點解攞個獎咧？我就唔係好明，我淨係可以講話好食同埋唔好食。唔係 poached egg，半糖心啦，唔算太糖心。我覺得呢個薯仔都幾好食。食完早餐之後呢，我哋就繼續揸車去呢個睇燈塔啦。咁呢個燈塔呢，個名係叫做 Castle Point Lighthouse 嘅。我哋依家呢，就行去嗰個燈塔嗰度，其實唔係好遠嘅啫，應該。呢個哇，好大嘅一片黃沙，真係有少少 feel。呢啲咁嘅石都幾好。哇，有個好靚嘅沙灘。
好啦，揸咗2個幾鐘，即係燈塔之後呢，就再要揸多2個幾鐘啦。咁我哋就終於嚟咗 Napier 啦，就嚟咗我哋今晚住嘅呢個地方。咁我哋今晚住嘅呢間呢，就叫 Pebble Beach Motor Inn 啦。咁呢，佢就係咁嘅。後邊呢嗰度有個窿啦，見到後邊就係海嚟噶啦。但我哋唔知我哋而家唔知住邊間房，而家喺度攞緊房。間房呢就係咁嘅，咁呢就呢度有張大床，隔離就係沖呢個 SPA 嘅。咁呢有個廁所啦，個廁所就係咁 OK 啦，咁啦。咁咧，仲有一間細房嘅喎，就係呢間啦。咁我今晚咧就瞓呢間細房啦，有自己獨立嘅空間。咁呢間房最大嘅特色咧就係對住個海啦。呢間房其實有啲 dated， 但係咧佢最靚咧就係個 sea view 啦。我哋依家出去食晚飯啦，西餐係嘛？係啊。係，今晚又係食西餐，開心。好啦，今晚咧，我哋就嚟呢間食啦，叫 Central Fire Station Bistro。咁咯，咁呢條街都好靜啊，呢條街好靜。哦，仲有間 Portofino， 呢條街好靜。好啦，大家入去啦。哇，好靚！入到嚟好靚嚇。呢個係冇酒精嘅氣泡酒氣泡水啦，而家幾得意啊！唔甜嘅，鹹鹹地，苦有少少苦澀，但係都幾得意呢個味道。食咗個麵包先，因為食咗麵包先至可以食生蠔。我知道我係將啲普通嘅 butter 都一樣，有焦糖味嘅。佢呢個牛油咧有焦糖味，幾得意啊！佢呢個沙刀咧係唔算太沙，但係好 soft 啦。我而家就食咗個生蠔，頭先應該連埋啲海水味一齊食係咪？咁佢生蠔本身就係海水味出嚟嘅。長珍珠啊？冇啊。好食，新鮮。I'll do it so beautiful. And the raw fish with compressed watermelon, toasted nori, and avocado cream. 頭盤就好似好靚咁，好得意啊！係咯，呢個我哋少少試下味，志在參與啫 ，participation 係最重要嘅。OK 喎，又唔係好酸啊！我就即係魚生咯。就溝嗰啲綠色嘅 cream， 嗰啲綠色嘅 sauce 咧，唔知咩 sauce，avocado sauce 嚟嘅。咁跟住咧，佢上邊淋咗啲橄欖油咯，點講咧？幾得意嘅其實。我分到嘅呢一份呢個 venison 煎嘅 venison， 有條洋葱圈係咪？呢條好似洋葱圈咁樣嘅嘢。咁跟住呢個 venison 啦，咁呢個有兩隻醬嘅，有兩個 sauce 嘅，等我試下咩 sauce 啊？呢個有啲似咖喱 sauce 啊！呢個咧我唔知咩 sauce 啊？呢個甜甜地嘅，呢個如果講兩隻 sauce 咧，我中意食呢個 sauce 多過呢個真係有少少咖喱味。我 friend 話一次過要點晒所有嘅嘢，咁我就食半條洋葱圈啦。我就點咗嗰隻淺色嘅先，因為我知道另外一隻橙色嘅有啲似印度味。我個 friend 話呢個係野打嘅 venison 係
鹿係嘛？呢個係野打嘅鹿，咁咧就所以咧佢個肉咧就比較冇咁多油脂，比較瘦削啲。咁所以佢煎到咁樣又唔係好柴咧，其實佢個技術都幾好噶啦。嗰個紅蘿蔔片咧醃過嘅喎，幾 surprise 啊！紅蘿蔔片係醃過嘅，幾得意啊！洋葱圈好食啊，炸得。咁我哋食完呢兩道前餐之後咧，我哋就等緊我哋嘅主食啦。我哋嘅主食咧就係一個燒牛肉，佢就形容到好好特別嘅，佢就形容到連埋嗰個骨髓啊都可以食啊！我就睇下佢係一份咧就120蚊，咁我哋依家就3個人 share， 睇下夠唔夠啊！好啦，呢個就係我哋嘅主食啦，呢兜嘢咧就120蚊，就當然加埋呢個，加埋呢個係咪？呢個薯仔咯。咁跟住呢個 green 咧，呢個菜咧係額外叫開嘅，跟住我哋就擺咗落自己個盤度啦。呢個係薯仔，呢個係骨髓，呢個係牛肉 roast beef， 呢啲就係菜，有啲冬菇。等我食下個牛肉先。幾好，唔會失望，幾好食。但係shiitake mushroom就有啲奇怪。唔好話俾我聽呢個係菠菜，呢隻 kale 係咩咧？呢嚿菜 kale 啊，骨髓啊呢個骨髓，等我試下骨髓，我以為係嗰啲一條咁樣俾佢。我以為佢係成條咁，跟住俾你試翻，但係佢應該bắt咗俾你。係咯。咁我食個薯仔先，個薯仔點啲呢個沙律醬，OK 咯，幾香香，我都係滿意嘅。食個甜品，最後一個朱古力蛋糕。加 raspberry 嘅 sorbet， 同埋上邊有一個 cream。我對呢個sorbet 幾有興趣 ，raspberry。酸，不過幾好食 ，refreshing， 好 refreshing。咁個 cream 咧，普通嘅 cream。蛋糕咧，一個 brown。一個普通嘅 brownie 嘅蛋糕。呢份嘢咧最好食就係呢個 raspberry 嘅 sorbet 叫咩？總之就嗰嚿 sorbet 啦。最好食就係呢個。呢間都幾好嘅，其實我都會覺得，如果你哋嚟 Napier 可以嚟呢間試下，唔錯唔錯。但係其實唔使叫。甜品就唔好叫啦，冇乜意思，即係好。去貢茶嗰度買。你哋可以去隔離貢茶飲翻杯珍珠奶茶，因為佢首先我覺得冇乜特別咯，嗰個甜品，即係我哋叫嗰個甜品冇乜特別啦。其他嗰兩樣我哋就唔知，一共有3樣喺個 menu 嘅。咁我哋叫嗰個朱古力蛋糕就即係麻麻地，即係好普通咯，唔係話唔好食，係好普通。早晨嘅一日，今日係應該最後一個 full day 啦。咁今日我哋依家就喺 Napier 啦，咁一陣間就會去食一個好正嘅酒莊 lunch 啦。咁跟住就喺周圍行下，跟住就揸車去 Rotorua 啦。咁咧，而家朝頭早起身啦，天色都有啲濕潤嘅，但係好彩唔係話真係落大雨咯。早晨啦，早晨。咁跟住咧，我俾大家睇下今日嘅天氣啊。咁而家喺個露台度啦。咁你睇下，係地下係濕噶咯，但係咧今日天氣都暫時嚟講都 OK 嘅，個 view 都仲係好靚。
呢個 view 真係唔錯咯。不過我哋琴晚真係都冇乜話喺呢度喺露台度做過啲乜嘢。哦，有少少落雨嘅呢度。咁今日個海咧就平靜過琴日好多啦。咁呢個係咪個 view 好靚咧？check out 咗之後咧，我哋先去市中心食一個比較簡單啲嘅早餐，跟住喺市中心行下，咁跟住就去食我哋好期待嘅 lunch 啦。Another beautiful day， yeah！ 呢度係佢最出名嘅食品啦，咁就係呢個刀噏咧，就係有支呢個酸喺度嘅。啊！咁呢個咧，你就揸住佢咧，中意吉邊度就吉邊度咧，就擠落去。啊！係啊，好硬啊！依家呢支係有酒嘅定係我哋叫做一支 chocolate rum 係咪？呢支 rum 咧就係 rum and chocolate。係。呢個係 custard 啦。OK。你可以睇呢個 custard 嘅。我諗佢咧，你雙手一齊擠。撳過嚟。就。喂，你要擠唔同部位啊？要好大力嘅喎，原來。而家唔係睇第一 shot 大力嘅，哦，跟住就唔使大力。哦，OK。等我都嚟試下先啊！我吉入去，跟住咧就試，誒 OK 喎，係即係第一下啊！其實擠咗落去之後咧，都俾入邊啲嘢索咗咯。係啊，我哋應該喺個係咩啊？我哋打開佢嚟擠啊？唔係，我哋應該擠係咁要擠咗少少之後，跟住就自己喺個 plate 嗰度擠。哦，係啦。但係呢個就 OK 嘅，因為呢個係厚身啲嘅，咁佢就會 stay 咗喺度。佢出邊呢個又係 cinnamon 咯，肉桂啊，唔係佢係有糖霜同埋肉桂喺出邊，咁皮都係脆嘅。咁咧佢雖然擠咗落去咧，其實俾佢索咗，因為佢入邊都係實心啊，索咗之後咧，唔係話真係好食到嗰個 custard 嗰啲味道啊，但係佢軟嘅，都好似好新鮮咁。咁呢個咧就 dark rum chocolate， 咁咧我就試下有咩唔一樣啊！一模一樣，我啊食唔到嗰個 dark rum 嗰個酒精嘅味道，一啲都食唔到。食完早餐之後咧，我哋就嚟市中心行下，睇下佢嗰啲好特別嘅建築物。Napier 規模唔大，但係非常整潔有限。佢最有特色嘅地方就係被稱為 Art Deco 之城。1931年嘅地震嚴重破壞咗 Napier， 重建嘅時候啱啱係 Art Deco 風格流行嘅時候，因此成個市中心保留咗大量呢種風格嘅建築物。喺市中心慢慢行，慢慢欣賞每一座建築物嘅特色。行攰咗，可以喺附近揾一間咖啡室或者酒吧坐低飲下嘢，感受一下呢度嘅悠閒氣息。附近亦都有一個好靚嘅花園。我查咗一下資料，呢度係 Clive Square， 早於1854年就開始規劃。當時嘅構想係仿照英國傳統嘅村莊綠地，作為居民休閒同埋體育活動嘅公共空間。到咗1886年，公園逐漸轉型為景觀花園，開始種植樹木同埋花卉，形成咗今日嘅樣貌。我哋喺3月份去嘅時候，到處都開滿咗色彩鮮豔嘅花朵。喺花園慢慢行，令人嘅心情都十分之愉快。欣賞完建築物同埋花園之後，我哋就去咗附近嘅海濱長堤。呢度有海濱步道、單車徑、兒童遊樂設施同埋海景觀景點。喺 Napier 市中心真係可以慢慢玩一日㗎。
跟住我哋就揸車去 Cringy Range 酒莊食午餐。去呢間酒莊食午餐可以講係我最期待嘅節目。由於片長嘅關係，我決定再剪多一集做餘下嘅旅程。好啦，今集就到呢度為止，希望你哋會鍾意呢條片，亦都希望你哋會支持我 like 呢條片同埋訂閱我嘅頻道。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